呢啲咧即係最古老嗰啲正宗手法啦。啊，家父改嘅，我聽佢講過，即係話咧，誒就世界大同啦，就大同就得噶啦咁樣。照我睇咧，做人係難，做月餅係更難。我哋做咁耐月餅咧，中秋時段咧，連續3日落雨咧，好少有。以前冇人夠膽用4方嘅嚟到做月餅㗎，因為月圓月圓咧一定要圓㗎，送禮一定要圓㗎。今日有個客打俾我哋，雙黃王，得一隻黃喺裏邊。我哋嘅成功咧，其實都係嗰陣時咧，即係阿爸每一個雞仔餅、每一個菠蘿包賣出嚟嘅錢咧，供養我哋讀書噶嘛。佢哋有佢哋嘅生活啊嘛。佢之前佢哋睇都唔睇㗎，中秋都唔翻嚟嘅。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做到咧，冇人接手喎，真係要閂埋門佢喎，或者喂俾人哋喎咁樣，咁多年嘅心血咧，事實係唔係咁捨得㗎。呢幾隻個咧？超過50年咯。有啦，你有，我認得你㗎啦，你真係幫襯咗幾十年。我買親嘢過年買嘢買幾百蚊都係喺呢度買嘅。啊！呢度啊貴又貴啲，俾人哋就貴好多㗎。呢啲賣5蚊，嗰度賣3蚊都買到㗎。哎呀，我中意咪可以食嚟買咯，冇所謂㗎。做餅就係我覺得咧幾得意就係咁樣，即係你做出嚟啲人如果受落嘅咧，你就覺得好開心嘅。如果你話咧做出嚟啲人咧，哎呀乜嘢咁樣，即係唔係話咧錢多錢少問題，最緊要做出嚟啲人覺得啊係好喎咁樣，咁就得啦。今日嗰條柱縮咁細咧，冇問題啊！嗰條冇問題啦。呢個師傅啊，63年同我哋做花牌噶啦，做到家下，做咗47年，所以做到啲頭髮都白咧，就嚟退休。白了。我那社企個第二咯，元朗第一間啊！你是半香港，你半香港啲。一個嘛，唔使講嘅，你講得你咁晒啲。事實都係嘛，家最差唔多最耐啊。唔係你啲呃流都未啊嘛，呢啲我哋成70年咧，落個量要70年啦。因為咧中秋節咧，我哋畫呢牌樓咧，主要都係貪佢熱鬧咯。一搭牌樓咧，佢哋都知道啦，都話啦，啊又賣月餅啦咁樣。係呢啲全部走啊！呢啲好停，好啦，1、2、3，我又唔得，你知我帶俾你。
所以咧啲尺寸咧，即係當時度到咧一寸都唔差得。我哋咧幾十年嚟都係㗎啦，習慣咗咧，就今晚咧啲嘢冚唪唥要清晒搬走晒，就聽日8月初一開始咧就全間鋪都係賣月餅㗎啦，麵包啊，其他呢啲中餅，所有餅類咧冚唪唥都停㗎啦。咁要19開始咧，先正恢復翻賣呢啲餅。不過好多啲街坊都話啦，佢話哎呀，即係呢段時間佢哋都好辛苦，即係可能食第二間都食唔慣。要過中秋先至有嗰啲麵包喎，真係賣月餅都未得閒。有7折啊！有7折係，只要排隊。龍尾啊？係啊，龍尾啊，冇辦法㗎。你啊，5人金腿係要幾多？1盒 OK。5人得唔得呢度？嗱，嗰度俾錢得啦，快啲咁啊，快啲！你喺邊度住啊？香港你去北角買㗎嘛？係啊，你北角你咪唔使咁辛苦走到入嚟咯。係啦，冇人知㗎。本來咧，佢咧喺澳洲讀書嘅，初咧就唔預算話做呢行，所以佢啊讀呢個建築，得一個仔。咁樣我話 Peter，你唔做邊個做啊？咁啊拉尾焗住做啦咁樣。初咧就意見好多，因為佢啲要新啊嘛，又話咧就呢啲品種啊又唔夠啊咁樣嚇，好多嘢嘅。嗰陣時咧，我哋一直都有個心咧，想喺出邊開多一間鋪嘅，可以自己完全睇晒，完全咧即係所有嘢都係自己管理。同一般新嘅麵包鋪咧冇乜分別，就係我哋都會賣凍飲嘅。咁但係元朗咧就好傳統嘅中式麵包鋪啦。咁咧就係凍飲唔會賣，佢哋堅持唔會賣嘅嚇。咁啊，我哋呢一度就叫做即係似一般麵包鋪多啲。新鮮啊！呢啲新鮮，有平啊！最呢啲你買呢就最平我哋㗎啦。你睇下買麵包咧，好似驗屍咁樣，一定要驗得好清楚。呢度咧就係福建人咧嗰啲知慳識儉咧嗰啲特色啊。初開鋪嗰時，我哋蝕得好犀利嘅。唔識得調配人手，因為啲中餅全部都係人手做㗎嘛。啲師傅喺元朗嗰啲師傅做下咧，就個個拍台啦，就唔做啦。因為點解咧？佢就話：我平時就係做元朗一檔，你而家又要我做埋北角呢一度咁樣，香港呢一度咁啊，我做唔掂啦，我唔做啦咁樣。因為以前咧，我喺地盤嗰度只有我鬧人，冇人鬧我。即係翻嚟呢一度做咧，啲人咧係因為你唔係做呢一行咧，所以唔需要聽你講嘅。之前我買咗一隻爐，靚過佢嘅，但係咧個成日壞，咁變咗就冇用啦，又俾人揾咗笨咁嘅樣，咁啊好多呢啲嘢咧都係自己個經驗。買機器買錯咗，蝕咗錢，跟住仲要俾個老豆睇到，嚇佢啊即係意思笑一笑，即係話嗱你輸咗啦咁樣，即係佢唔係鬧佢啊，你輸咗啦咁嘅樣。預咗㗎啦，我預咗佢睇下你一年咧蝕得幾多錢。你蝕多少就冇所謂俾你蝕。一般嚟講咧，出嚟做生意係好難嘅，所以佢家都知道啦。佢企得緊咧，都係我哋後邊啲條件係夠硬。初就意見多，家都話：哎呀，要聽下你話啦。
家。嗱，呢啲肉幾厚嚇，嗱佢軟粒粒嚇，甜口。呢啲蓮子叫最靚㗎啦。嗱，呢啲蓮子咧就叫做咧鑽心雙蓮揀手，揀手咧大細好勻循。我哋個廠長啊，鄧生，佢爸爸喺度做開㗎嘛，佢都係第二代㗎啦。哦，好放心，因為咧就睇得到㗎嘛，啲嘢得唔得？佢啊最清楚啦，講蓮子價錢。講湖南雙蓮咧，就由舊年嘅我哋咧初買嗰陣時，大概係18000蚊有買過一噸啊！一噸，一路咁去到而家最近仲係賣緊56000蚊啊！好少嘢啫，一噸。好少喎，就咁。56000銀，所以你話如果計成本，你係點做啫嘛？呢個幾廿年㗎啦，呢個就係。嗱，揾呢個打兩個睇啦。嗱，你睇下嗱，個頂嗱嚇，下邊窄啊嘛。嚇，呢個咧佢就四四方方平均咧，佢就個面就少少拱，每個角度咧四邊都有嘅。出爐咧好大方，成個好大方。呢個咧好似姑姑叔叔咁樣，成個一粒色仔咁咯。我跟咗好多年同佢聽咧，初我真係以為佢講笑嘅啫，但後尾咧到慢慢一路食餅食咗4年後啦，咁我開始我就睇得明咧，原來佢講嗰啲餅焗出嚟有咁嘅效果，原來佢講另外啲餅焗出嚟有另外一種效果咁樣，係要即係用時間去磨練出嚟嘅呢樣嘢。以前咁啲爐咧烘餅咧又燒柴咧變咗好焗嘅。到1點鐘食飯咧，一般嚟講我梗係食快啲嘅。食完之後咧就踩架單車上嚟喺度咧就唞下涼啊咁樣，望下啲風景，好舒服嘅咁樣。有陣時到秋天咧割禾嗰陣時咧，啲人喺下邊做嘢咧，佢哋唔得閒嚟買嘢嘅。細個嗰陣時咪2個人抬啲螺餅上嚟咁樣，咁啊20個餅就換1斗穀，嗰陣時都唔係俾錢嘅，係用穀嚟換餅嘅。嗰陣時咧生活艱難啊，所以就想話咧，大同世界咁樣個個都好，個個都有得食，都係咁嘅意思。家父改嘅，我聽佢講過，即係話咧，唔使講咩啦，就世界大同啦，就大同就得噶啦，咁樣就咁樣講，所以咁樣就用好，咁咪用大同。大同4房冇嘅，係最多雙房嘅啫。5人有啊，5人金腿啊嘛，係嘛？大同正面用月餅有啊，啲遠地方嚟咧，佢驚住冇咧，所以就問定先，因為呢啲係隨時斷貨。大家冇，大家賣晒啦，大家。牛筋啊！哦，要夾緊牛火腿，點入火腿？好啊，一個。好啊，1個好啊，好啊，一盒雙黃白，一盒正黃，好一個。正黃好似賣晒啦，其他。嚇？正黃賣晒啊？黃啊，正黃賣晒。青白有，白嘅有。我哋嗰個細佬哥都識見㗎啦。佢媽媽咧同佢老豆咧就成日嚟嘅，帶埋佢嚟到咧，所以大家咁樣熟。有冇蛋羹啊？呢隻咧今朝嗰陣時都斷咗1個鐘頭啦，1個鐘頭冇啊！但5仁果子亦都斷咗朝頭早啦。嗱，家下啲果子又冇啦，出邊嗰啲人講啊冇果子啦咁樣。個家要嗱一聲要車翻落嚟㗎啦，如果唔係咧就一斷市咧就好撈教㗎啦。做唔做得切啊？同嗰啲材料夠唔夠用啊？咁樣就都幾擔心㗎。
呢個就十黃百年型嘅，出邊已經係冇人再做㗎啦。因為你唔係個個師傅可以包到呢個餅，因為呢個餅咧係20兩重，所以係一定要用人手去做嘅。嗱，呢個就十黃嘅百年龍月嚟嘅，有啲人就叫做月光餅嘅，專係喺8月15嗰晚咧，我哋係拜神嘅，即係傳統中秋節咧，有一個習俗話拜月光，就係咁樣嚟嘅，係我哋呢啲傳統嘅餅家咧，先至係會做落去嘅。有個咧打電話嚟咧，佢話我係你啲網友嚟㗎咁樣。係啊，呢啲今年先做嘅，都係我仔 Peter 諗咯，因為佢新一輩咁樣嚇。佢自己咧，佢真係佢連電腦都唔會開嘅，佢就係睇完過我哋一次之後咧，佢都拗頭，佢都覺得佢話乜唔係一門口盡量影個月餅影到好大嘅咩咁嘅樣，即係佢哋諗嘅唔同，我哋唔同。我而家先講咗個網俾你聽先啦。咁其實佢就要上咗佢。睇呢個網頁咧，我都係呢世人第一次睇，今日第一次睇。即係我都唔諗到呢啲喺呢啲咁嘅宣傳係嘛？起碼有好多朋友同佢講話，哇靚喎，好喎咁樣，即係俾到佢雖然唔識得用呢樣嘢，又唔清楚呢啲係啲乜嘢，但係起碼俾到個信心咧，呢樣嘢係打開咗一個年青人嘅市場，即係對於我哋做下一代做落去嘅咧，嗰個前景啊，即係嗰個目標啊，係會清晰好多嘅呢樣嘢係。本來想話慳啲咧，就慳啲人工咧。呢啲咪彩色影印咯。但係彩色影印咧，同佢咧效果都係唔同啊嘛。嚇，變咗自己，所以鋪頭嗰啲都過唔到自己，都係要寫多一份。以前咧就蛋黃蓮蓉月叫做寶鴨春蓮月嚇。呢啲蛋黃糖沙咧，佢烏雲蓋月啊，加天氣就啱啦。中秋時節咧，連續3日落雨咧，好少有。咁你咁大雨，你有啲咪唔嚟咯？唔會相約而嚟，都有啲咁嘅影響。今日檔係已經係完嘅啦，全部應該出邊。係啊，即係今日係完嘅，因為個尾市咧就睇佢個尾市應該就係就好落㗎啦，因為你聽日就話落雨啦，而家鬥晒貨頂住㗎啦，今年算係咁㗎啦。嗱個餅好靚，加埋個黃嘅少少黃嘅先，食下咧，係啊，個餅琴日做啦。佢馬上基本上已經馬上開始回油啊！開始回啦，個蛋黃係啦，係啊。冇問題。你出邊咧嗰啲餅咧，佢唔識做咧，啲皮咧死實實你掹住喺度嘅。佢入爐就係咁嘅樣，出爐就係咁嘅樣嘅。但而家我哋呢個餅咧，全部漲晒得幾咧？以前阿爺啊，佢阿爸教落嗰啲咧，係咁樣做咧，我哋係堅持一定要漲豐滿，即係呢個係餅就係餅啦。陣間你師傅啊，俾人攞一抽零兩盒嚇。嗱，啲女工就拎前邊嗰啲3盒嗰啲，
拜拜拜拜拜拜，拜拜拜拜。今日收工啊嘛，圓滿結束啊嘛，又一年啊嘛。我哋個工作今年好順利啊，所以公司每日送多個餅俾啲啲同事翻去過節咯嚇。係啊，十黃啊！10黃白蓮蓉310蚊，依家有就我哋聽日咧就16個休息。好啦，我哋7點鐘到就收工㗎啦，你趕就快啲㗎啦。追啲咩啊，小姐？今年魚話佢話咧，俾人追到咧頭都暈，所以出年要早啲去魚話添啊！唔好意思啊，賣晒。係啊，真係賣晒㗎，15蚊啊，真係好抵食。開始慣㗎啦，係啦，即係你話早嗰幾年就唔識咧，就好辛苦。即係咧好多嘢都唔知道點樣籌備。咁啊，而家咧就知道大約即係嗰啲期啊、啲預備啊咁樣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會主力咧就係我負責係研發月餅個味道。鹹月餅係啦，目標之一啦，啱年青人嘅新口味啦。係啊，今年有 Peter 翻嚟幫手就舒服好多咯，就唔使擔心咁多咯。啊，有佢喺側邊啊，有咩事啊叫佢去做啊咁樣係嘛，多個人分擔。謝生，呢個係10黃，咁啊今年賣剩呢一個，咁啊我哋就一齊切慶祝下。即係一家人圍住啊咁樣咧，就當生日餅食啊！中秋咧就喺我哋呢一行咧有甘有苦，苦咧就係趕貨乜嘢乜嘢，甘咧就係啲生意做得啲人好欣賞。啲客咧就好開心嚟到係嘛，就因為月餅甘苦與共，真係。